Hello，我係你嘅故事小精靈小雨啊！你哋有冇試過唔聽大人講嘢呢？阿忠就係咁啦。結果發生咗一件事，我哋一齊嚟睇下佢發生咗啲咩嘢事啦。今日要講嘅故事係守株待兔。阿忠住喺鄉下嘅，佢成日都唔想做嘢嘅喎。佢最中意就係偷懶瞓晏覺。於是爸爸就同佢講啦，人要自己努力先至有收穫噶。阿忠就話啦，我都唔明，我唔想咁辛苦啊，都唔知為乜。有一日，阿忠喺樹旁邊玩泥沙，忽然有隻兔仔跑得好快，衝緊過嚟啊！砰一聲，佢就撞咗埋去棵樹度啦。於是阿忠就行埋去，雙眼發光咁樣捉住咗隻兔仔，然後話：哇，唔使做嘢都有兔捉喎！於是阿忠就以為可以日日坐喺呢度，就等兔仔撞埋棵樹度，就唔使耕田喎。阿忠仲準備咗竹籠啦、坐墊啦、水樽啦，每日就坐喺個樹下邊。唉，其實兔仔又點會日日都撞樹啊？但係阿忠完全就冇理過，佢覺得坐喺度就會等到兔仔撞埋嚟噶啦。於是日子一日一日咁樣過去，冇兔仔又冇飯食，阿忠都開始肚餓啦。田地就荒廢晒，爸爸又病埋，阿忠開始感到好擔心啦。終於阿忠都明白啦，原來靠運氣係唔得噶，一定要靠自己。於是第二日開始，佢就落田耕種啦。喺阿忠好多日嘅努力之後，終於田入面種滿晒蔬菜，大家都好開心。阿忠同爸爸一齊喺度收割咗好多蔬菜，夜晚黑就終於有一餐飽飯食啦。各位小朋友，大家知道守株待兔嘅意思未呢？佢係解，如果你只係等運氣，唔努力，你係唔會成功噶。大家記得要聽爸爸媽媽嘅說話，係非常之重要噶。故事就講到呢度啦，下次我哋再去聽另一個故事啦，拜拜。香港人講故事，歡迎大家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啊！記得撳埋下面個鐘仔，咁就會提你我哋有新片出噶啦。